正，你睇下我直播，做咩啊？等一陣。正到爆，無限 reloop。你睇下我直播，做咩啊？等一陣。正到爆，無限 reloop。我而家撳落去睇下先。點啊你？你唔使喺呢度都開直播俾人睇啊？咦？可以我睇晒你成個畫面啊！係啊。你唔使喺呢度都開直播俾人。咁快有2個人 like 嘅。我睇晒你嚇！成個畫面啊！係啊。仲有一個 dislike 添。你唔使喺呢度都開。咁快有2個人 like 嘅。仲有一個 dislike 添。開啲 BGM 先，冇版權嘅，應該。開啲 BGM 冇版權，應該。點知有？唔會啩？點知有？要罰錢。唔使罰嘅，跌咗條片啫嘛。唔使罰嘅，跌咗條片啫嘛。咩 BGM 嚟㗎？好核突啊！叮叮叮叮。我頭都笑。入咗咯哦。我冇包喎個頭係。我係 lobby 6啊。咩 Sir 啊？ Skyward 咯。我以為咩膠鍋添。我 party 嚟嘅。鬥快啊！你撳我 party 啦。你咪裝咗咯。你 join 咗啦咩？你裝咗我啦。我 join 咗你？係啊，開始得㗎啦。係喎，點解會我 join 咗你嘅？因為兩個同時打咪一齊裝啊。你入啊！個 BGM 真係無限 reloop 啊！哇！鑽石劍，你確定聽到嘢㗎啦嘛？聽到你講嘢㗎啦嘛？聽到啊。係。喂，快啲啊！我衝咗中間。咁快？梗係啦，我哋呢啲快手快腳㗎嘛。哎呀，俾人打啊！喂，大佬，你唔好打我。唉，死咗咯。唉。你快啲，你快啲衝啦！幫你搭咗路。有人掟你雞蛋。哇！佢拎機啊！信義嘅條友。全部都衝晒咯。
靚，哦，拜拜。從後偷襲戰，哇！ Next，你聽下個 BGM 會唔會細聲咗啲？唔想聽，會唔會太細聲？聽唔到，聽到嘅，聽唔到。聽到，我喺手機睇啊，聽個屁咩？開聲咯，唔開，開啦，唔想開，開啦，快啲衝中間，點解？因為已經衝咗。好 high 喎，獲得衝中間。衝中間才會贏。哇！成套鑽石裝喺後面打我啊！黐筋㗎，吓？真係㗎？死咗啦！喂，中間冇嘢攞喎，大佬，送隻嘢喺度先。喂，中間仲有冇咩地方有嘢攞㗎？得嗰度㗎咋？上面有冇咧？幫你睇下。冇。喺啲塔入面有嘅，我記得好似。係咪啊？我飛過去喎。邊個塔有啊？我正面嗰個有冇啊？我唔記得。我望到呢個有。但係上面好多人。個塔上面？塔。哇！啲塔要 parkour。對呀。哇！好驚。我現在看着你，拿到什麼東西？哇！呢堆垃圾嘛。唔係有鑽石空格啊隻。protection 幾啊？保護嘅。防彈衫嘅係唔該。哇！唔該晒。重新開個第二場。Fire fire fire fire！ 嘣！哎！發生咩事？嚇死我！你炸自己啊！喂，唔好打喺度，唔好擺喺度，唔好擺喺度！哇！白痴，越記的。佢唔跌落去嘅，唉！啱啱我直播錄住呢個位。佢唔跌落去，彈 game。嚇真係啊！你退出先啦。我唔退。已經有個女仔，有個 girl。喂，得8嚿，衝唔到中間。黐線咩？你做咩喺度叫啊？我冇叫。哇！黐線，我望到隔離島，哦，有裝備。做乜放水啊？你有冇變啊你？喂，有冇 block？ 有冇 block？ 有冇 block？ 冇 block 點算 ？Good job。Good job。喂！咩事？發生咩事？哦，跌咗路。你入翻 game 未啊？入翻啦。玩咩家窩啦佢。仲喺 party 度啊嘛？係啊。哦。等一陣先啦，玩多陣，玩多兩場，玩 Q 多2個抽嘢先啦，好唔好？你入咗場啦咩？未啊？算啦，咩交窩啦咁去。我喺你 party 嘛。玩2人場、2對場定4對場？梗係4隊啦。好嘢，等2年又可以。等一陣，如果冇人入咪走咯。
睇嚟冇乜人入。我哋係綠隊啊，你又知，係咪啊？梗係唔係啦？算啦，冇人入，都有得9個。5127，呢個啊？你捽碟啊你？做乜出碟啊？你啊，我唔係啊，係咁吱聲。係咩？而家仲有冇啊？有啊，有啊。係啊，而家咧？有啊，算而吧啦家你。有啊。係啊，我換耳機啊，等一陣。喂？喂，有冇啲啊？好冇啲啊？都係差唔多，算吧啦你。都仲係出碟啊？係啊，應該係你耳機問題。而家冇咗咯。都係得17個人咋，不如走啦，我哋好冇？玩兩隊場啊，兩隊場，琴日開場開得好快。啊，好啊好啊，你入去睇下咯。我琴日自己玩兩場，兩場都唔使5分鐘開到啊。都唔好玩，兩隊好悶啊。兩隊都唔刺激嘅。零嘅佢寫點解？因為真係零啊嘛。走得。起嘢或者 Skyward 啦。要夜晚先多人啊。誒，都係冇人。好，走得。居然。等一陣就有人㗎啦。扯你走，間扯你走走，啦。間扯你入。哇！飛嚟飛去喎，你飛得好勁喎。哇！呢個長衝中間有啲難度。誒，好近喎，我哋呢度。搞掂對面嗰個先啊，但我未。睇好似撈唔到咁樣喎。喂，人落下面，你又落下面。我上返去咯。係，我因為有2支礦火。唉，又唔上上面，上面一堆劍。攞嘢攞嘢攞嘢，小心啊！隔離好似想過嚟，有個衝動啊！隔離。咁啊，哇！佢套裝，哇！上面飛啊！隔離。過嚟啊！我睇住後面啊，你睇住前面。哇哇哇！射中咗我啦，俾佢。好噃，好過去揼佢，好嘢。頂頭嘅。喂，你後面又有人添啊！哇，咁開心嘅。哇！鑽石劍黐線。哇！呢個河童。
何同好。哇！我哋衝中間好近啊！即刻俾啲木我，即刻俾啲木我。喂，成個箱都係劍咁滯嘅。咪好咯。有冇木啊？有冇木啊？後邊有石。等陣先，我肥緊人。哇！佢掉經驗藥水做乜啊？佢好，過咗去。去咗中間，係。咁快手嘅。哇！但係中間個箱冇嘢嘅，我攞下面，好開心啊！佢哋佢哋喺度一有人邊掉經驗藥水，另外一邊喺度射箭箭頭。Yes。有冇鞋啊你？有啊，咩鞋啊？俾對鐵鞋你啊！啲鞋好啊，小心啊！你要唔要鑽石劍？你有。風利一仲有冇人啊？冇人啊。行出攞晒啲嘢睇下未啊？出邊啲嘢攞晒未啊？應該未啩？你攞啊攞啊！攞晒啦，走走，翻嚟快啲！去咗第二個窿度。我有炸橋啊，諗住你。點啊？你過翻嚟啦！快啲過翻嚟！喂喂，係。唉，哇！炸到個 TNT 入嚟，死咗。好嘢，又炸死。個 TNT 周嘢飛咗入嚟，真係死咗。非常之完美咁樣飛咗入嚟個 TNT。呢個牆點解又係呢個牆嘅？喂，點解人類咁脆弱，咁易爆咧？我攞呢個。點解又係呢個牆啊？我攞入面嗰啲。有嘢即刻我即刻衝啊！有我衝啦！要唔要速水？唔使。我驚。攞晒下邊啲嘢。攞咗你未？下邊廢嗰啲嘢。屋好正。哇！上面有個 TNT，乜鬼都冇。樓下。哇！呢翻入去先好驚。喂，入翻嚟呢個窿好冇？有8個金蘋果。我都有8個。我都係補翻啲窿好安全。你喺邊啊？你喺邊？小心後面有人。啲人呢？啱啱咪呢度。哇！黐線，好難打，好。走。唔得，我死，就死。 Yes。食蘋果。吓？哇！我都死啦。死咗嘅。吓？居然。咁你？哦，俾箭，唉，我俾箭射死啊！你睇下你有鑽石庫喎呢度。你唔出去攞鑽石庫嘅？喺邊啊？我好驚。頭先打人嗰個位咯，都冇人中間，你留頭我第一個啫嘛。啊唔係，嗰個你。死啊你！唉，我死咗。好，佢自己立自己死埋。點解佢可以咁完美咁淋桶拉法俾佢智障。佢一行出去。頭先嗰個有條鑽石庫，有條。我見到。喂，我把劍都好勁喎，有燃燒喎。啱啱嗰把，攞翻嚟嗰把。唉，諗住食金蘋果食唔切，俾箭射死咗。我都得翻2滴啊！好彩嗰日冇射，我都食得食金蘋果。佢就咁啱射中我。我得一個招咗。你攞邊個箱？我攞風頭嗰個箱。你攞入面嗰啲箱。攞入面嗰個。冇嘢攞嘅，得個鎬同個胸甲。俾個胸甲你啊！如果你有需要嘅話。冇需要。可以用啲裝勁到媽都唔認得。有人衝咗啦，已經算啦，我哋衝唔到。點啊？你下面有咩攞啊？落嚟掘礦。
咩料啊你？上嚟啦！你落去做乜嘢啊？有咩攞咯？咪就係冇嘢攞嘅，點樣上翻去啊？哦呢度衝唔到啦！有冇啲咩武器用得衝到㗎？嗰陣跳落去得噶啦。係啊，咁哇點解哇哇跳落嗰陣就掉雪哇！球？你有冇死啊？係啦，我一跳嗰下，跟住嗰陣跳雪球掉走咗。好我原本嘢！跳咗落去，跟住嗰陣跳掉雪球掉死咗。喂，你可以過嚟呢個島啊，有鑽石劍同埋有鑽石鞋喎。邊度啊？你有冇射死嗰人嗰個島啊？唔知一嘢跳唔跳到落去啊？跳到㗎，跳到㗎。好嘢，好多血。跟住你搭埋上去咯，安全安全。哇！中間有個成身鑽石佬，睇下佢可以一嘢俾我射死咗。哇！你把弓勁唔勁啊？強力一睇張。下佢啲身有冇用，有冇嘢？空的，都係唔好講埋啲。爛鬼普通話。有冇鐵尖啊？點會有鐵尖啊？會有嘅。鐵咯，去衝中間啦，嚟啦！中間都有幾個人，跳唔跳到過去啊？呢度跳到跳到，但係可能會扣啲血。唔驚，我仲有支援。中間有兩個同添啊！中間有兩個同添，小哇！心。點打呢個？喺上面射下箭啦，有一個得8滴血咋，有一個得8滴血咋。係啊，射呢個，射呢個。你完全唔中。佢哋係咁俾人用箭圍攻。喂，我落咗去添。我睇到啊，衝過去劈佢啦，贏佢！得啦，燒死咗佢。佢個 friend，打埋佢，打埋佢，打埋佢。打唔到我。喂，你做乜咁樣衰㗎？完全找空氣喎你。我咪話打唔到佢咯。都 Q 咗兩個。冇啊，冇，上場都係 Q 咗一個。不過好正啊！攞第一嘅話，送好多錢嘅。哇！呢個島衝唔到中間。尋日睇企鵝有一條片咧，跟住然之後，琴日嘅咩？唔係琴日出咯，之前咯，跟住可以有個場可以直接係衝中間咯，乜嘢 block 都唔使。咩 block？好嘢，一把劍都冇。我有一把，仲有個稿咯。拜拜。真係哎呀，辛苦佢。掉咗你落街真係食屎嘅。攞把鎬嚟，一個兩粒鐵都好啊。先，我掉佢落街，掉佢落街，乜鬼都掟唔到。攞住。哇！個人飛咁遠嘅。得啊，叮唔死你先。哇！後面有人好慳。喂，你點？你喺邊？你喺邊？我喺樓下整緊嘢。上返嚟，快啲上返嚟，走啦！準備。隔離島有人嚟緊啦，有兩個。冇唔驚啦。你睇住啊！即刻砸走我哋。喂，快啲燒！快啲燒！快啲燒！鐵劍都用住先。梗係用啦，鐵劍。哇！你喺邊啊？衝過中間咯。他咪過嚟啦。你仲唔行啊？快啲啦！做啦。哇！中間啲嘢冇人攞過咁滯啊！有人啦！有人！有！見到！哇！好多添喎係。哇！我後面係咁斬我個人，你咧？跳啦！喂，你同我講聲啊！你死咗，我喺度等你等你殺我後面嗰個嘛。4個人，我係有2個人喎。
打得贏啊！我都仲要執到個鑽石胸甲庫玩魔。點解又係呢個場？你攞入面嗰啲咧？好嘢，得個頭盔，仲有個稿可以鋤人。要唔要斧頭啊？好啊好啊，攻擊力都高啊！喂，快啲搭過去啦！真係安全啊，安全。唔係好安全啊，你過返嚟先。唔該晒。哎呀，好彩啱啱好跳到。我幫你看，後面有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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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啊！哇！佢打到我唔知去邊啊！死掉啦！佢嗰把劍好似好勁，飛走喎。想抽翻多啲天鐵啊！我攞上面啦。咩啊？冇得買啊！冇得買喎。係咩家？喂，都話你下面。又係啲，又係同啱啱嗰個箱一樣。得一個箱嘅呢度。上面仲有哦。哇！呢個箱好多嘢，你都攞啲啦。速度藥水都唔攞。你攞啊！上啦我成日覺得你有冇 block 啊？有啊。你答啊！我幫你調下周邊啲。好嘢！喂，你過去啦，我喺度射佢哋嘛。哥。嚟啊行啊！哇，行得太快，差啲跌落街。哇！上面已經有人啦，小心！哇！成套鑽石裝，走啊！對唔住大佬，頭先。下邊有冇嘢㗎？我記得有嘢喎。你落去睇下，你落去睇。哇！你唔事啫，好驚，擋你先。太快喐唔到，好嘢！哇！呢度有人啦，上面有人啦，上面有人啦！呀，死咗啦！斬到佢好多血㗎，你應該斬得死佢。拳頭毆死人啊！嚇你得拳頭㗎？係啊，有個木斧嘅。唔該晒。可能得㗎，佢爭6滴血啫。係咁啦，轉場版啦。得個木頭。呢個都係好難衝。嚿雲喺邊度識啊？陣間先識啊。顯示設定啊。我知顯示設定入面仲有得設定啊嘛。你1.9嘛係咪啊？1.10啊。咩嚟㗎？1.10咯。得啦，拜拜。你攞到啲乜嘢？我淨係得啲雪球同護血藥水。哇！得啊，贏啊今鋪！快啲啊！快啲啊！有冇得搭過去啊？喂！冇啊！嚇乜都冇啊你？有啊！原來我眼殘。我攞咗2嚿泥啊，希望跳到過去啦嚇。起有氣力。過去啦！跳過嚟啊！跳到㗎，成套鑽石裝啊！而家。過咗啦！哇，中間好多人喎，好似係咪啊？幫我！唔好走啊你！佢走咗啦。過返嚟，回合先。哇，我後面有人，幫下我。但係我都死啦就。我都死啊！我執到好多鑽石裝啊，但係換唔切啊。走。你喺邊啊？我睇住你，我死咗啦。我見到你。O K 嘅。哇！拜拜。Q 2個。Zero。竟然。我出咗去。抽嘢。添唔該。添。我想儲50個先抽。
我見企鵝可以一抽抽5個。我而家有13,000蚊啊！仲有乜嘢啊？正 Team Kit 咩 kit 即先得㗎？刻用，咩嚟先得㗎？唔知，我唔識讀嗰個英文。咁你睇到乜嘢啊？金劍，哦，咁即係一開頭俾把金劍你咯。呢個鋒利嘅金劍啊，好似係。係鋒利2咯，同埋 Unbreaking 5。我落下邊嗰啲啊，但係我落唔到去。你落下面嗰啲呢個係咩形容詞？呢啲咁好嘅形容詞，你識啲咩啊？喂，小三有人想過嚟。吓？點解會？落街落街啦你！點解我會一嘢俾人劈死咗嘅？我哋後面有人，係2個島都衝緊過嚟，我淨係掛住望一個島。我一嘢俾人劈死咗。有個用鑽石劍佬過咗嚟。你有劍啊，即刻衝過去人哋啊！攞咗 block 嘅話，正。有冇得升嘅呢個 kit？冇啊！呢啲 kit 冇得升，都唔係好用啊呢個。玩呢啲場好易開到鑽石劍啊！玩呢個高場。呢個可唔可以一開頭跳到中間呢？唔係喎，咁嘅話不如轉去普通嗰個啊。咁我咪冇好嘢咯。又係喎，咁我俾把金劍你，唔係喎，喂，佢黐線。唔好掉我啊！你唔好掉我啊！佢黐線嘅喎佢。咩佢黐線啊？佢俾咗2把喎，俾把你啊。唔嘢住，衝中間先。哇！中間已經有人衝咗去啦。啊！好波。好嘢。我喺後邊睇住你飛落。你小心啊！下面啊！你下面啊！下面。哇！你打唔贏啊！輸咗啊！你已經。用嗰把劍啊嘛。嗰把劍係咩啊？擊退5啊？梗唔係啦，鋒利2，跟住內95。哦，內95啊。係啊。擊退鋒利2，哇！呢個好憎，跳落街自殺。呢個我贏過喎，龜叔。拜拜。完美直跌。你飲藥水啊？係啊，放火。你衝中間。幫我睇住。安全嘅。你後面有人，小心。仲有中間一大劈人，我哋見到。好嘢。哇！個人你死咗啦。果然喺條橋上面打交係好唔安全。你唔用嗰把劍，有冇用嗰把劍？用緊啦，我身上面得1把武器啫嘛。So shit！我身上面個物品準確嚟說係4件。整確。啊！呢個都有啲難衝中間。16個波，1個回血藥水。我攞你攞呢個啦，啱啊。哇！正，鑽石片喺入面，自己攞。裏面。係。OK。搭佢人哋島定唔定啊？中間。唔緊冇啊！呢個衝唔到中間應該。人哋島。隔離嗰個啊，試下。不過等佢衝咗先啊！我有得掉雪球。過嚟啊！Come on，踏出少少啦，好唔好？想掉你落街啊！哦。唔係啊！你過咗隔離度。好嘢！拜拜。唉，唔跟住嚟㗎，有冇搞錯啊？喂，你講聲先啊！我掉緊人啊嘛喺度。我咪話搭去隔離島咯。我叫你等住先，等一等先啊。因為呢個都唔好玩，呢個場。呢個可以好快衝到中間，我哋呢個位。殺咗隔離先。力機啊！
好嘢，block 都冇過。點解你唔攞嘢咧？我攞咗啦。劍喎。你下面有冇嘢㗎？上次攞嗰個下面有冇嘢㗎？呢個人啊，9滴血咋？速過去啦。Yes。Good。你執晒啲嘢。頭盔。附魔書保護衫，有冇鐵尖啊？冇啊，點會有啊？正常呢個 kit 會有㗎。係正常嗰個人應該會有嘅，但係佢好似冇。你去咗邊？哦，見到。我哋再上。有啊，原來。咁你快啲揼啦。揼空格。冇經驗。俾個頭盔你。附魔嘅喎嗰個。冇 block 啊，搭埋啊，幫手。睇下先，8攻。快啲啊！唔好睇攻擊力啦，你陣間都死㗎啦。行開。搭嘢啊！行開，快啲啊！我攞緊啲 block 出嚟啊！上面有人射咗我，再射咗我，我再擋，冇血，黑水。哇！你鬥掉雞蛋啊！你兩個。哇！點解係咁俾人打嘅？哇！佢係咁射我喎佢。你好啊！哇！佢完美咁跌咗落街。佢一路射我，一路行前，一路射我，一路行前，咁樣超兩雙咪跌咗落街。殺咗個人啦！嗰個島嗰度有個人啦。上面有人，上面有人，上面有人。OK，擋緊佢邊。哇！跌咗落街俾佢射到。我啲裝口過，你哋過嚟打我？衝去你前面啦，行去前面嗰個島啊，殺人啦佢。一路搭前啦，啱啊。跟住拎機自己飛咗落街。你上面有把擊退2喎。你又知？因為我飛緊啊嘛。嗰把木劍附魔仲唔係擊退2啊？話唔定係人哋合出嚟嘅咧。係啊，準備喂後面啊，後面嗰度默默都有人。準備跳落去斬佢好冇？2個島都有人啊，小心。係咪同一隊嚟㗎？你喺上面等下先，唔係同一隊嚟㗎，2個喺度打緊。2個由佢打先啦。佢好似佢未及到你，未及到。佢點解及到我啊？冇傻啊！5個人喎，想上去攞啲 Ender Pearl。睇緊其他人喺邊？人咧？你有冇可能睇到上面啲箱有冇開過？點睇啊，大佬？睇唔到人㗎嘛？5個喎，何來5個？你咪 right click 個指南針啦。我啊個指南針淨係睇到你一個啦。吓？唔係喎，你擋嗰個掣喎，擺 block 嗰個掣喎。係啊，因為你未死嘛，所以我淨係睇到你一個㗎咋。咁我死咗佢咪得咯？我唔該喎。過唔過去啊咁？睇唔到其他人喎，真係。嗱，我跳過去即刻掉佢落街。跳過去，斬佢，贏啊！唔係輸啊嘛？飛落街喎。佢嗰把劍仲要乜位附魔都冇。好嘢。Check refill。我早啲等埋先啦。有個人匿咗一個，兩隊同隊匿咗一個地下度。即係冇裝啦。唔係我有裝喎，嗰2個。即係啲裝好渣啦。匿咗喺地底轉成裝。好嘢呢個場，唉，跳樓死咗佢算。See me fly。冇。你有冇劍啊？有。咩劍？呢跌落街。攞晒未㗎？有人想過嚟。
玩水嚟啊嚟啊！ ，keep 住喺度掉佢落街，掉佢落街。後面有人嚟揾佢應該。哇哇哇哇哇哇！好驚好驚！佢打我咩？死掉啦我！哇！斬死咗一個，但係我都死咗。但是他用木劍喎。佢飛走咗我咯，但係佢乜嘢都冇啦。吧？佢乜嘢都冇執到咯，佢淨得把鑽石劍咯。殺咗一個嘅我都。呢個長衝中間都冇得用，唔知傷喺邊。係啊，我都唔清楚啲傷喺邊。哇！正正。點入去啊？我已經踩住嗰個門口啦，你仲問我點啊？點落去啊咁？哇！好嘢啊！入面啲嘢真係廢到嘔啊！好廢。有個頭盔要唔要啊？要。你要唔要衫啊？要。點咧你？俾咗你啦。你俾咗我？我掉咗出街。去搭佢嗰邊啦。隔離島好渣。Yes， 叮死咗個。幫我睇住佢有冇見到我。佢好似見到你。掉緊你啊！掉緊你，小心。佢咁樣掉我其實冇用喎佢。咁又係嘅。不過叮死咗佢。What？你過去執嘢啊！我見有鑽石裝啊，有啊，我見到啊。兩個死埋同一個位。係啊，我都有見，因為我兩個係咁叮佢啊嘛。點解條鑽石裝冇咗嘅？我執咗啦。後面啊後面啊！佢做乜咁弱智啊？我另個面都斬死佢咯，佢得8滴血都飛過嚟。佢可能飛咗過嚟之後冇血咧。喂！戰無不勝。哇！我 Q 咗3個，好 high 啊今場。咁計唔計我 Q 啊？哇！嗰人想肥啊！哇！點解會有心心嘅？你戰上點？佢做乜愛神之箭肥我咧？有夠唔夠血啊？夠啊！有回。俾啲血你啊！俾啲血我，咁開心。等 refill 定點啊？我哋唔知啊。仲有7個人。哇！嗰個鑽石佬。等 refill 啦！嗰個鑽石佬冇得救啊！叮個鑽石佬。哎呀唔中。哇！佢又嚟啊！佢啲深深之箭。哇！唔該晒，幫我頂血。哇！嗰啲深深箭。我見到佢啲深深。你拍咗水啊？愛神之箭，係啊。我啲水掉咗出嚟喎，好似。哇！佢想過嚟啊！嗰條深深佬。深深佬。哇！佢掉咗嘢過嚟，我跌落街，你死啦應該都。佢掉咗 Emerald Pearl 過嚟。Emerald Pearl。唔使玩啦。Emerald Pearl。佢過嚟都唔知做乜。哇！佢知道啲箱喺邊咧，真係哇！呢個咩牆嚟㗎？呢個新牆嚟喎。未撈到啫。呢個新牆嚟喎，呢個。舊啊。舊嘅咩？舊㗎。又係喎。都係留喺個島度安全啲呢個牆。呢個牆可以搭去對面。我下面咧。可以搭去對面，我搭過去對面喎。係真係咁快？係啊。樓下得一個箱。快啲啊！上嚟啊！上緊啊！你要唔要鑽石劍啊？唔使啊！喂，唔好住換緊裝 ，OK。衝啦！人呢？下邊有一件啊！喂，點解會死咗㗎？唔知，我都死咗啦。點解咁渣㗎我哋？咪係。有人射箭啊！明明應該贏到㗎嘛。咁快搭過佢，應該發現唔到我㗎嘛？佢見到啦。呢個牆。呢個可以直接跳出嚟。直接跳去隔離島咯。攞啲嘢先。
你跳咗過去啊？哦，嚇死我！邊有咁快啊？你有冇劍啊？有啊。得。行啦，我衝中間啊！我衝到啦！差啲飛落街。哇！你點過去啊？跳落啲水度。係啊係啊，啱啊，跳落去啊！然後這裡有個箱，給人拿光光。哇！好壓啊我。小心小心，上面有人。不是吧？這裡有個寶物室。我幫你睇住，我抌咗移動藥水增加俾你。效率會唔會高攻過？打火機打火機。哇！你咁多裝嘅。有人。喂，你唔好走咁快好冇？哇！掉毒水咩僆仔？佢就嚟死啦！佢就嚟死！哇！你燒咗我啊！打佢。走。有冇回血嘅水啊？冇啊！我就嚟死啦！有冇水啊？有。有冇水啊？2格，1格，1格半，哇！死埋。死你！力基佬。你有冇執我啲嘢？移動速度增加，斬死你！一打。換裝，附近冇啊，唔係最樓上有個人。喂，你睇住啊！佢雪球你。呢個咩用詞嚟噶？你封咗後面唔俾佢雪球你落街先啦。佢射你喎。佢匿埋啊！執住食裝啊！拜拜。夠啦。我想執你件保護四。唉。點解啲人嘢滿晒？點解啲人玩火嘅時候就冇呢個放火嘅水？我飲咗支。搞錯啊！俾我飲啊嘛！呢個位又點跳翻上去啊？好嘢！拜拜。吓？咁快啊你？佢呢個窿直啲落去。好樣衰。下邊啲嘢我未攞㗎。真係啊？係啊。不過射緊人。你飛落去，飛佢落去。好靚喎！我想射對面。射未到？吓？越飛越丟越前啊！飛你都 Q 咗2個好似。越飛越前。哇！呢個好似好開揚，算啦，唔好衝中間啦呢個。我攞下面。正。你喺上小心啲啊！好安全嘅。你有冇啲咩劍啊？我得把附魔到嘅石劍。你乜嘢都冇嘅上面，得我着住嗰2件嘢有用嘅啫。好嘅都。有冇 block 啊？有啊，俾你啊！哎呀，跌咗落街先。俾你啊！搭過嗰邊。搭邊邊啊？知啊，呢邊啦。係啊，呢邊啦，好似我睇後面。哇！嗰人射火箭，瀨嘢。打爆啲兵啊！行啦，黑咗水啊！你拍咗水啫，佢一陣飛我落街喎。小心跳過去啦！跳過去，跳唔到。哇！佢又飛我啦！哇！佢想衝過嚟，我覺得。好驚！哇！有條友過咗嚟，
傻㗎佢。 Yes， 有多個。我試啦。Yes。有冇回血啊？幫我睇住。哦，你又話你？有人嚟緊，好嘢，自己飛落街。完美咁弱智，住咗。匿埋。好驚，中咗。有冇回血藥水啊？冇啊。有冇金蘋果啊？冇啊。有冇嘢食啊？咁我有擊退一，嘢食你都要有。肚我回唔到血。擊退一都頂住先啦，都應該好。有冇弓啊你？有冇箭啊？有箭啊，冇弓咯。你有冇箭啊？俾咗把弓你。有箭啊，冇弓啊，你有冇箭啊？搭唔搭過去劈佢啊？我叮緊佢。你等你回咗血先。12啊，見到你而家。佢肥哇！佢你。又飛喎。哇！瀨嘢中咗。食嘢啊！我滿咗飢餓度都仲食嘢啊！咁唔使食嘅。去第二個島啦。喂，前面有人，我準備斬嗰個啦。下面係咪？我哋下面都有人喎呢度。哇！呢個落嚟啊！落咗。我試啦。死啦！贏咗。割開佢先。哇！阻住晒。抌到個鐵砧嗰度。有人落咗嚟。死咗啦！你都死埋。佢劈我一刀死嘅。我用咗把擊退一嚟斬佢。唔緊要，都 Q 咗3個。睇下出邊有冇抽嘢先。我都諗住睇下有幾多。7。23。仲爭27。Team win， 點解會有一個 win 嘅？唔知嚟邊度睇啊？隔離咪有 Skywall 嗰度咪有。嗰度有。係喎。話咩搞我哋 ？Team win 咗5次。我 Team win 咗1次喎，但係我印象中好似未贏過。可能同 friend 玩。玩咩啊？玩咩㗎？大地圖啊？係啊。好啊，我有 kit 啊，大地圖。我可以買 kit，唔好入住。睇下可唔可以升 kit 先。我有15,000可以買 kit 啊。咩㗎 kit？買甲佬好唔好啊？甲佬啱啊！你邊個甲先？頭盔定係空甲？空甲。Iron chest 俾 Iron board。好冇啊？定係買劍啊？一開頭有把鑽石劍啊？我買咗鑽石劍咯。即係咪一開頭有把鑽石劍？係啊，同埋有個高金頭盔咯。冇滑鼠戰，而家揾本簿戰住咧，跟住本簿啲字甩啊！揾有冇咩戰得嘅俾我戰下？磁石板都 OK。買咩 kit 好啊？買個蛋糕啊！弓都唔錯喎，好似 Power One 嘅弓同埋8支箭。但係你一入場都基本上有機會攞到嘅喎。係。但係啲箭仲要多啲添喎，20幾招。有雞蛋同埋保護嘅鞋。鐵劍咧就係有 Iron Sword 同埋咩嚟嘅咧？強力藥水啊！金蘋果咧有夠細金蘋果同埋唔知乜嘢。Iron Armor。鐵頭盔。哇！25萬。TNT 8粒。跟住乜嘢 ？TNT 8粒其實係俾你搭佢中間嘅，一開始嗰陣時。好冇啊！買唔買好啊？是但你。即係夾好啲啊！抉擇緊，點指兵啦3個。點指兵點着。鑽石劍啦。做大兵好，佢點咗 TNT， 咁我鑽石劍啦好啦。嚟啦，入場啦我哋。用鑽石劍定用嗰個鐵砧個 kit 好啊？鑽石劍啦。得一把 Diamond Sword 啫喎，好似冇乜
冇咁好用，咁你就升萬25,000可以升一個有個， 25,000要再升咯。咁就即係話要打多啲。你電話響啊？唔係我。哦。媽。邊位？有冇人睇直播咧？冇。零啊？係啊。居然刪咗佢。刪咗咯，正啱拍片。